我想講我打開嗰一下，我先醒起，其實我未畫晒，我以為畫完睇。開始拍片之前，我係同 character 呢個 software 我搏鬥咗好耐啊。佢 detect 到我講嘢，但係佢個口唔喐咯。跟住我唔知佢點樣條片出咗街之後，佢個口喐就喐，唔喐就唔喐啦，頂佢。我哋翻返正題，跟住就呢個就第3本啦。跟住等我睇下先，見到超厚啊，耶，厚到爆炸。如果驚驚慄嘅，唔該跳咗先。第一張好驚慄，真係好驚慄。嚟跳㗎啦，1、2、3，得得。跟住我其實我係一開始係畫咗啲格仔先啦，啲格仔。跟住之後畫完格仔之後，其實我完全諗唔到畫啲咩啦。跟住我喺度亂撩撩下，發現好啦，就亂撩。好簡單就亂了，呢個就 balance 嗰個 background 嗰啲 texture 拎咗嚟。係啦，呢個時候我唔知應唔應該用發明呢個 term，就發明咗呢個亂料嘅不足，就用咗喺 balance 度。但係我有少少嫌 balance 唔夠瘋狂。不過係咯，如果再整就睇下下次啦。但係我覺得應該短期內唔會再整。呢種瘋狂嘢，我想試新風格。講真，好啦，呢個係話説就 U 嗰陣時有個 Arduino project 啦，跟住佢係要用亞加力膠板界嘅 Google Group project，就我哋 set 咗，我哋啲亞加力膠板咧就買多咗，跟住用剩咗成一張枱咁大嘅一塊亞加力膠板啦，跟住就好似定兩張枱咁大，跟住之後就抌咗佢又唔係，因為都買咗成嚿水嘅，剩低嗰啲料。我哋最後尾我哋係拎咗去戒咯，跟住之後我同個 friend 去戒啦，跟住我哋兩個就喺度諗有啲咩可以戒咧，跟住之後就係啦，就出咗呢個。我有諗過就咁匙扣就算嘅，或者係咯，呢個都係匙扣啦。Mighty Brothers 咁樣去兩塊砌圖合埋一齊，但係點解我覺得匙扣有啲普通，仲要我唔識講佢個造型，我覺得有啲糟糕，我唔係太想嘅。跟住呢個就 Decado，Decado 張卡最後尾我係整咗跟住就係啦，我整咗唔同款咯，跟住同埋最後尾 OS 嗰個銀仔我都最後尾都整咗，跟住其實有諗過立牌嘅，但係我覺得立牌呢樣嘢有啲，因為係咯，你又唔想識淨係戒個 pattern，我覺得唔好睇單純成件事。跟住手機座有諗過，但係我之前就同人剪有買過其他 Love Live。限量用嘅手機座啦，但係我用咗唔夠2次，我手殘跌一跌，跟住佢斷咗咯，跟住我勁驚我自己戒都係呢個情況，我最後尾係啦冇做手機座咯。我係有諗過真係逐塊逐層戒咁樣砌咗一個拉打嘅頭出嚟，但係我覺得成件事太高風險太高成，我有2塊板嘅，我同我 friend 戒，但係我就比較擔心係啦，我自己戒晒所有 material，因為你見到10幾塊板咧，我覺得真係唔係太好咯。我諗我就咁都用咗4分3咯，最後尾我冇用啦，最後尾。我係諗住，因為嗰期好似百變小櫻好多人。好似又 clear card 又唔記得，諗住整張 clear card 咯，跟住係整到嘅，但係我整完之後先醒起，其實我唔係話好鍾意百變小櫻，點解我要戒？呢個係我個主題好明顯係金色啦，金碧輝煌啊！佢係由好多張 leaflet 攞出嚟嘅，首先呢啲博物館啦，又諗有啲名嘅博物館嘅 leaflet 啦，同埋呢個我記得係化妝莎莎化妝品。好點樣砌出嚟咯？其實勁艱難咯！呢個剪呢個手呢個遮柄呢個位真係剪到我好崩潰。呢個我係想試下整 texture，跟住其實我係想整內臟 background texture。我係用白膠漿撈水，跟住再將佢拎嚟浸，再一劈劈咁黐上去。呢個就卡拉通係啦，配色。話説講起我係好唔鋸佢，我好明顯我係雙面膠紙嚟
見到我黐咩位㗎啦。跟住黐完嗰下冇嘢嘅，但係我發現過幾個月，我拎翻出嚟睇，發現佢唔知點解雙面膠紙積出晒嚟咯。膠漿我諗都係同一個問題啦，我唔知點搞啊真係。呢個就配色咯，全部都係唔同嘅 leaflet 砌出嚟。呢個就 Mighty Brothers 個卡帶啦，好明顯。我係真係拎個卡帶嚟印咯。我想講我打開嗰一下，我先醒起，我其實我未畫晒，我以為畫完睇。類似係我諗住諗下有啲咩 pattern 暖料，跟住其實我中意呢個，講真，我中意呢個，同埋呢個。其他嗰啲我覺得有啲一般，講真。撩下撩下可能有新嘢咧，呢個係我係一個似階磚貼紙，我諗住係如果諗唔到用咩色，就眯埋眼求其篤。好啦，用藍色啦，就唔真實啦。總之佢嘅主題都係比較配色方便。呢個係我用一個 leaflet，全部都係反光透明紙嘅 leaflet，你砌出嚟嘅效果。嗱，呢個嘅主題係膠。無論係真係膠都好，呢個 background 係呢個嗰個 leaflet 嘅 background 啦。呢個就我記得係一個 Poly Assault Degree 嘅宣傳單嘅刊物單張嚟，我記得都係膠。因為呢個係我自己諗嘅喵喵。我有諗過，但係啦，我唔係太諗到佢可以做啲咩，仲未諗到，所以就算擠住先。呢個我想講咧，我唔知點解我中意女仔嘅類型咧，係90%都係短頭髮，唔知點解。跟住嗰90%裏邊又有80%咧，通常都係綠色短頭髮㗎。真係其實我一開始唔知佢係邊個啦，跟住我見到 leaflet 咧，我係好明顯係我勁中意嘅類型，跟住我就砌咗呢個超 lady 閃亮亮嘅女孩子主題出嚟咯。我覺得就比較似即係 idol 拼貼簿嗰種咯，唔係藝術嘅，但係我覺得我冇做過 idol 拼貼簿，我覺得成件事好好玩，單純。係啊，我想講咧，你有冇人咧去過呢個香港藝術館嘅字嗰個主題展？超正！我之前翻工喺嗰度附近啊。有陣時我食晏我係食得勁快，我係音速咁跑過去，行唔夠3分鐘再跑返公司。冇，真係超靚！徐冰嘅將英文字寫到中文咯，即係 I asked how it 係啦，我唔記得咗。佢天書嗰個藝術品我都超中意咯，跟住仲有裏邊仲有好多同字相關嘅藝術創作啊，又點解佢唔係就咁書法嚟嘅？佢有好多係原創漢字啊，或者新類型嘅字體，超有趣。跟住我係超中意原創漢字啊，即係因為拉打哥查得咧，喺魔法咒語嗰度咧又係原創漢字 inspire 咁樣，我超中意咯，黐線！嗰查得我係幾中意佢風格嘅，目前雖然我知網上面負評好多，但係因為佢出咗原創漢字嗰下，我個心已經飛咗過去。呢個係我之前買咗個幼稚園用嘅手工箱啦，類似係佢2塊玻璃，跟住你喺隻眼嗰個位望過去，你就會睇可以有個隧道無限咁樣延伸落去。我其實1年前買落，但我一路唔知整咩啦，跟住我就終於整到啦，終於諗到整啲咩，整 background 好正，整咗出嚟個效果我冇 expect 到係咁，但係我唔知我 expect 緊啲咩，個效果除咗我整出嚟嘅結果之外，其實就係咁噶啦，咁得2塊玻璃，咁你 expect 啲咩真係？呢個係起格嘅人經歷，類似係尋找好耐冇見過嘅街坊面孔個主題。呢個係我幾中意嘅葉，單純係砌一個新世界出嚟，好可愛個畫風。呢個係就咁砌電影咯，
壽司呢個點解壽司唔係飯係個主題目嘅？其實呢個係一個我同人探討嗰個問題。我由細到大我唔中意食飯呢樣嘢啦，但係壽司我又覺得 OK 喎。我以為得我呢個咁揀飲擇食得咁奇怪啦，跟住結果我同其他人討論呢樣嘢嗰時，有個人又係話：我識一個人又係同你一樣喎，又係話唔中意食飯，但係壽司又唔知點解覺得 OK 喎。跟住我就完全係咯，咁點解壽司又 OK？明明都係飯，點解咧？唔係凍定熱或者係咪醋飯嘅問題？究竟係點解？同埋有冇嚿魚嘅問題都好似唔係。咁點解壽司我又唔覺得係飯嘅？救命啊！我勁想識嗰個人做 friend 咯。究竟嗰個同伴喺邊啊？壽司唔係飯嘅同伴。應該係我之前有諗過做一個拼貼寶石嘅世界。佢如果真係做咗出嚟，可能係全部角色都係用寶石砌嘅，所有嘢都係用寶石砌啊！呢個係個頭啦，佢條頸啦，同埋上面有個寶石頸圈啦。佢條頸係寶石階磚咁砌出嚟。呢個係佢兩隻手，呢個係耳仔，兩個眼嚟嘅。個戒指係眼個框啦，個眼珠就係粉紅色嗰個。呢個係主角，主角。有個籮柚做腳嘅主角，係咁一個好迷嘅企劃，但係因為我仲未拓展個世界觀，所以我仲係諗嘅階段。因為都係啦，更加多嘅寶石生物啊，就係咁一堆好迷嘅生物。但係我棘住咗個位就係心諗，佢啲寶石太花，我有少少分唔到主體同客體，我係擔心呢樣嘢。呢個係我想砌個藍色嘅 pattern，然後個主題係藍色嘅水。我其實有少少滿意同唔滿意，我幾中意新砌出嚟嘅感覺，但係做到重貼個稱貼感覺，但係我唔係太中意我手殘有陣時呢啲彎位，我唔中意尖咗。新企劃嘅拼貼仲撈緊，呢個係我而家做緊嘅企劃。係啦，唔俾你睇，佢個主題就好似你唔俾你睇住，你會見到㗎啦，呢個係真係行緊啲企劃，已經傾緊配樂嗰啲。喂，完啦！就今次就咁咯。其實我因為剪輯咗應該留意唔到，但係我其實基本上90%嘅頁數我都有講，之前可能有一半嘅頁數我都唔講。呢次真係比較多感想同條片真係有啲長，但係我真係比較鍾意呢本嘢就。目前就我整咗嘅3本 creative journal 啦，基本上就係啦。我諗暫時都唔應該講 creative journal 住，因為我要講新企劃，同埋其實講真，我已經冇晒動畫存貨，跟住可能停一停跟嚟講個新企劃咯。就係啦，我哋未來再見。